而家係落緊喎，兄弟。嗱咁而家我哋睇翻今日係期指嘅結算日嚇，咁我哋可以睇到呢一樣嘢咧，其實咧期權咧喺呢一日咧都仲可以運作嘅嚇。咁如果你話望翻嘅今日而家佢個開市位咧，其實有機會去突破咧係22,400點嘅嚇。咁但係而家咧由於咧22,400點嘅 call option 咧，佢嗰個 premium 咧仲係講緊係有到成29點同埋31點啱啱報價係。咁但係佢個價位咧，其實佢連24,000都未到到嘅，因為而家啱啱開市嘅關係，佢 premium 值較為高。咁如果你話我哋睇翻想搏佢升上去22,400樓上嘅結算，而去搏22,400呢張嘅認購期權個 premium 咧，其實暫時唔值搏㗎嚇。咁我哋而家喺度等緊一樣嘢咧，就係話等佢唔行。我哋而家係等緊個市唔行，因為呢一日咧佢其實佢要突破嘅話，佢突破得好誇張；佢唔突破嘅話，佢係企喺呢個 stage 嗰度唔喐嘅完全係。咁變咗嚟講，我哋而家咧，我哋可以做嘅嘢咧就係等待嚇。咁我哋而家可以望一望先。我哋嘅 target 咧最好咧就阿勤啊，我哋一齊咧喺度等緊個 target 咧，我哋要22,400點嗰張期權咧，佢個 premium 縮到有20點樓下咧。咁我哋叫做可以安全少少地去買啲嚟試下搏佢升到有60-70點嘅嚇。22,400 call 啊！係冇錯阿 Ken。但係如果佢一路企住喺個30-31咧，嗱，其實你覺得好奇怪嘅。如果通常咧佢要拱翻落去嘅時間咧，你開市咧，你會見到佢唔會 stand 得到咁高嘅。但係而家都好 top 嘅咯，如果你睇翻個圖而家，你自己佢唔會 stand 得到20幾點嘅，佢唔會嘅。即係其實咧，啲莊佢都會考慮到一樣嘢，就係話佢有機會會上22,400樓上嘅，真係。咁同埋咧，佢哋都識得揀一個位。之前我哋度過22,425點嗰個位咧，至30點嗰個位咧係個短頂嚟嘅，因為之前嘅 double bottom 嚟㗎嘛嚇。落咗之後，嗰個位亦都呢幾次都係上唔翻樓上嘅，呢幾次衝浪衝上去都係。咁佢裝開盤咧，亦都開個價咧，開得你好難揾食嘅。除非突破，如果唔係你根本上冇錢賺。佢特登就開萬22,426點同埋30點。咁變咗嚟講，你根本上你冇你好難揾食嘅。如果你我覺得而家淨有得升咯嚇。如果佢唔突破嘅話，I mean 係，因為你始終係即月期指嗱，下月期指突破咧就另一個 story 嚟㗎嘛，大家都明白嚇。因為即月期指今日已經 history 㗎啦，會係。我覺得淨有少少位俾佢升咯。我都去咗 double top 所以我一路都係 hold 住呢張嘢個變化。去咗 double top 啊！其實而家如果你開翻個 MT4 咧，而家去咗 double top 㗎啦，就停低咗。咁而家睇下呢個情況係點樣？而家睇佢睇佢嗰個9 range bar 咧，有出咗嗰個 low high 未先 ？sorry high low。阿 Wilson 都想加入喎呢個行動。咁我睇翻清楚啲嗰條線係點樣先啦。今朝早遲咗啊！9點半咯。我哋而家見到個 premium 咧，已經係由30幾點回到落去咧22同埋27啦。唔係啊？點解我寫30喺嗰度？哦，睇錯咗。22,400係咪？冇錯。嗱，而家啱啱佢因為佢升翻少少，25、28到緊價。咁但係放個量好少嘅啫，佢放出嚟個量好少嘅啫，得幾張放喺度個 market 度。咁
咁我就做一個動作試下 call 下個裝睇下佢醒唔醒啦。我就話要50張。我 call 張先嚇，暫時嗰個環境我要 call 張，因為喺呢度有位俾佢走，就算佢升同跌都有位俾佢走。佢有機會上喎，上咯！我仲 keep 緊我張 call 而家。exit。咁嗰個 story 有少少唔同咯喎，因為點解咧？佢過咗去 double top 啦已經啊卡，我只能夠俾一個 technical support 俾你喎。如果你話而家嘅情形嚇，冇錯，但係佢而家點解呢度猶豫咧？因為22242543嗰啲位大家之前去計算過嘅，咁今日係有效，因為嗰個係大位嚟嘅，係一個電話個較長線啲嘅圖嚟計出嚟嘅。以我經驗，佢淨有得行嘅喎，而家。24000咯喎。我哋唔一定等到機會㗎。落幾多張啊？講一落。按對 market 睇下佢有幾多張放出嚟啦。因為你按對 market 冇嘢放出嚟嘅，你立落去，只會將個價錢推高，而佢翻嚟會可能未必攞到你想要嘅嘢。阿師姐係咪？阿師姐，我哋唔可以心急㗎，你明唔明？所以慢少少唔得，除非佢突然間一個好犀利嘅突破。唔係你有好多朋友會話 I 高嘅，其實我同你講啦，去到期結日呢一日咧，全部期權 I 係無限嘅，因為佢跟住個期指1:1咁跳嘅，全部嘢都係，明白？即係你買一張期權，佢係升10點嘅，佢就會照叫10點㗎啦。你將直價嘅條。咁唯獨是就係，所以個莊佢會開個碼價咧，會碼得好誇張嘅。佢用呢樣嘢嚟保護自己嘅，佢哋係。因為今日佢個槓桿已經係同期指一模一樣嘅啦。咁佢同窩輪有個分別，窩輪咧，你喺結算將窩輪結算之前嘅7日咧就停止買賣嘅。期權咧就有呢個空間俾你去偷。如果你睇得準嘅話，你 last minute 你先入嘅話，你可以攞到個槓桿係，你等於買緊期指，你買張期權。咁但係當然啦，高回報亦都係超級高風險。final 你可以係 zero 輸晒零嘅。
佢仲要出個 high low。因為咧，今日始終係結算日咧，佢唔做就突破又自可，做咗突破咧就會停唔到嘅。所以點解未做突破咧，我唔會追嘅呢個。佢做咗突破嘅話咧，佢就係夾倉㗎啦，即係肯定佢係夾緊一二倉嘅。嚇。佢要夾一邊曬一邊倉嘅。咁但係如果佢唔做突破嘅話咧，就有機會可能晏少少，所以我始終覺得啲唔高嘅就。即係換句話嚟講，而家我哋即係佢一突破咗就調翻轉嗰邊我哋買係咪？係冇錯。即係如果佢話佢突破到我哋頭先講嗰個2245，我又調翻轉買 put 嗰邊㗎係咪？嗰啲位我哋係唔問價入㗎啦。如果過得到嗰啲位嘅話，我哋唔問價咁樣買張224嘅認購期權嘅。啊，即係我話唔問價啫，但係就佢唔會貴好遠嘅。佢同個 market 貴好遠，佢會同你講而家係2430，佢唔會去到400嘅張嘢個，唔會嘅。即係張嘢唔會去到80點去買入嚟嘅，我意思係。miss 咗個 put chance 啊！最後 final 可能係今變得一個休息日㗎嚇，即係如果佢 stay 喺呢啲level 佢唔喐嘅話咧，全日唔喐咁計，可能就我哋係嘥咗一日時間嘅。點為之嘥日時間？即係佢全日唔喐，佢已經夾啱位啦。佢個結算位佢已經做啱咗啦，佢唔需要再做任何嘢啦今日。咁我哋就可能係嘥咗一日時間去睇一個叫做3月份嘅期指。我 call 咗啊！你唔同啦，你啱啱嗰張你贏咗10幾點，你而家就算再 call 咗都好，你嗰張嘢減翻今朝早嗰張，我都係10零點攞嘅啫。可以再去嘅，不過我唔知而家上嘅落嘅。佢突然間整個 high low 我就死㗎啦。阿 Tanner 你 exit 咧，你係撳時間 exit 咧，定係排佢 exit？我就咁撳啊，即時就 exit 嘅啫，而家。期權唔好做呢個動作，佢抹價一可以好大嘅，未必贏錢嘅。你睇佢報咩價？而家報緊3335，佢收嘅價係33，佢回收價係啱啱你個口你買入價係30嘅應該。我冇乜點睇㗎，我見到我咁。佢回收價，回收價唔知32定幾多，咁就蝕咗少少張俾佢咯。即係自己排隊，如果我期權就一定排隊㗎。如果你見佢個 trend 係 up trend 嘅話，你唔介意就係話佢個回收價加我再 call 加1點至2點咧，都會有人問利好㗎係。好，嗱我哋而家見到上到408啦已經。而家都有 call 緊㗎，我都係 call 緊㗎。嗱，而家我哋見到啲莊行翻晒出嚟嘅，見到。exit。
淨有得去啊！我食唔費事食盡佢嘅其實應該淨有。如果我睇緊而家應該淨有10點啊，10點到就會出。如果唔係就會繼續升啊。嗱，而家三月份期指而家跌緊2418、420 hit 咗㗎啦。咁我喺呢個位嗰度，我好低成本咁就試下攞一張俾少少着數佢啦，我攞唔得啦。已經有啲 smart 嘅人攞比遠景嗰份高價。call 咗啦我。仲有得去啊，哥哥仔！我話咗唔問價攞㗎啦，而家。要攞咩嘢而家攞？我唔問價攞 call 㗎啦，已經係。OK。call 啊！係，我唔問價攞㗎啦，已經係。2240 call 啊！係冇錯。好平嘅啫喎，而家70幾嘅喎。全部喺度啦，已經80幾點啦。嗱，啱啱我聽個電話啫，已經上到80幾點張。咁我暫時我而家只能夠攞到3張啫，好唔好彩地，我個卡其實20張嘅，已經係94點到100點啦。OK， 嗱我預計咧佢會上到22520左右嘅個位。咁我其實而家我立唔到，我唔立㗎啦，我係等位 X 嘅啫，3張，明白未？咁我啱啱就係聽你講，我喪失咗。排隊我就會排定呢一個係逐張嚟掟啦，冇辦法啦。我攞得太少啊，
出手太低，唔好意思。今朝早幾多錢啊？二星今朝早。今朝早係20幾點嘅啫，而家已經係嗱按個 value 已經係升咗成4-5倍嘅啦。咁我可以食一張先嘅，我而家我決定食一張先，因為錢袋喺自己嘅袋度就係最開心㗎嘛。90啦，而家已經係。Facebook 正淨係得去啊，卡唔使驚啊！我攞咗一張落袋先。好。算啦，我用棋子啦，咁講冇辦法啦。阿奇有可能咧玩翻上一次嗰啲上落上嗰啲會唔會？卡？佢突破得唔會，突破得唔會。因為咧點解咧？佢會落㗎，佢會落㗎。阿 Ken 你講得啱，佢會落，但係唔會咁快。因為點解咧？佢要將嗰個平均結算嘅價咧，因為每一個月有一個叫平均結算價咧，一個叫 EAS 嘅嘢咧，佢將佢推上去。佢而家推到咁高咧，佢 stay 喺呢隻 level 咧，佢要將個 EAS 拉高。而家個 EAS 係報緊22、24、25個平均結算價。final 結算咧係睇呢一個價位嘅個結構位係。咁如果佢已經係24、25嘅話，我估計佢會 stand 喺呢啲 level 咧，仲可以停喺度啊。佢唔上佢都會停喺度，將個結算價拉高啲，除非22、24、25已經係佢嗰個 target， 已經係呢口價，佢諗住喺呢口價結。我而家決定係全部走晒先。啱嘅。開咗係嘛？
exit 咗啦。停咯，停緊間先咯。我有啲嘢